戴翻個頭盔先，以下影片節錄於互聯網，與本頻道無關。本頻道只是將影片配音，請勿擅闖私人地方，愛惜生命。如果覺得本頻道有趣嘅話，請讚好、分享同留言，多謝各位。今日係為大家介紹一間好特別嘅醫院啊！每當假日呢，長洲都係人山人海嘅，大家都會去參加太平清醮啊，或者去搶包山啊。但其實島上面仲有一個100年歷史嘅醫院，大家有冇留意到呢？就係長洲嘅方便醫院啦。方便醫院咧就位於香港嘅長洲，係喺1872年由一位慈善家蔡良所創立嘅。最初佢係叫妻留所啊，主要係為咗照顧一啲無家可歸貧病嘅人士，仲有喺暴風裏邊遇難嘅人提供殮葬嘅服務。講到長洲嘅話，呢個地方喺清朝嘅時候已經係一個繁忙嘅港口啦，經常受到颱風嘅吹襲啊，好多商人同旅客都可能喺呢個海上面遇難啦。蔡良見到呢個情況，於是就決定建立咗呢間醫院啊，咁佢真係非常之好心。之後喺1915年，長洲嘅街坊見醫院嘅需求越嚟越大啦，於是就擴建咗佢啦，正式改名為方便醫院，繼續提供醫療同殮葬嘅服務啊。方便醫院主要用中醫治療啦，對於當時嘅居民嚟講咧，真係一個非常重要嘅資源嚟嘅。不過，隨住1934年聖約翰救傷隊開咗虎豹醫院之後咧，方便醫院就開始慢慢冇咁受歡迎。最終喺1988年，方便醫院就正式停止運作，而家咧都係剩翻一片頹垣敗瓦，令人非常之唏噓。喺1991年，方便醫院被列為3級歷史建築，成為咗長洲歷史嘅一部分。雖然醫院已經唔再運作，但係仍然都有唔少人去參觀嘅，去了解呢個地方嘅故事。喺醫院裏邊仲有一塊碑刻，講述咗佢嘅歷史，提醒住我哋呢個地方曾經對社會做出嘅貢獻。最後都多謝各位睇呢個頻道啦。如果喜歡嘅話，記住訂閱、讚好、分享同留言。咁我哋開始探索啦。好，呢度就係呢間醫院之前嘅正門。咁我哋可以見到佢曾經提到我哋頭先提到嘅有一塊講關於長洲方便醫院嘅一塊牌咧。咁啊喺1951年寫嘅呢塊牌係長洲嘅居民寫嘅啦。咁啊有講到呢個長洲方便醫院嘅歷史咧，本院始建於1915年嘅喎。係啦，咁啊又講咗邊個人去捐錢喺呢度啦？呢都有寫到有啲石雕喺上面寫住方便醫院，係啦。好，我哋一入去就入咗個廚房嘅地方。咁啊，現場都比較暗，今日都冇陽光。咁呢度入嚟又見到一個好特色嘅牌喎，上面就寫住呢個地方啦。方便醫院，咁啊醫字咧就係簡體字嘅。好，繼續。咁啊，呢度主要係中醫為主嘅，所以好多嘢都係中式啊，古色古香啊。咁我哋轉右先，右邊會有啲咩咧？右邊呢度有2間房，啲房都封得好密喎，又係好似監倉房咁樣喎。咁似係病房啦。咁有啲床，呢度有啲床喺度，啲床褥冇晒，上下隔床。咁然之後呢度就似係有3個廁所，1、2、3。咁啊，當時都已經有踎廁噶咯喎，唔係即係坐廁噶咯喎。好，我哋過嚟呢度啦。呢度就有另一間房，咁啊已經擺咗好多油，定係唔知咩啦？呢度有啲拆晒嘅燈喺呢個位置。
好，繼續開道門，睇下去咗邊度先。呢度好似全部都係病房嘅環境。咁我相信咧，中醫就冇手術室啦，嗬。咁啊，上面有個好巨型嘅鐘，大家睇唔睇到啊？成張台咁大。咁呢個鐘嘅時間停留咗喺6點正啊，非常之巨型呢個鐘。咁我哋繼續行啦。咁呢度啲窗咧，全部都係俾啲綠色嘢包圍，綠色嘅玻璃窗包住。大家見到。咁呢度仲有啲古色古香嘅嘢，同埋呢度好多牆都有咗綠色。咁就暖水壺啊，好當年代嘅暖水壺。咁呢度仲有啲報紙喎，報紙係1984年嘅，各位見唔見到啊？1984年嘅《天天日報》。咁呢個係馬經嚟嘅，係啦。咁講緊瞓側頸的原因。嗰陣時有個叫咩妙麗香港，下面仲有啲風月圖啊。咁啊唔影啦，費事俾人紅標。繼續啦。好，呢度繼續去下一間病房。下一間病房都非常之暗喎。咁我哋見到呢度有啲釀酒嘅樽喺度。咁除此之外都，咦，出邊有啲聲，唔理咁多啦。嗱，呢度有啲好遠年代，大家睇唔睇到嘅開關器，即係啲唐樓可能會見到，但係基本上已經唔用噶啦而家。咁呢度有個風扇啦，係咪 KDK 啊？唔係 KDK 嘅喎，叫 Super Deluxe 嘅風扇。繼續啦，我哋撻開關啦。好，咁就去咗另一間病房。咁另一間病房又有啲好特色嘅，好多懷舊嘅熱水壺啦。咁啊，有當年已經有個 Johnson & Johnson 同埋剃刀啊、鉸剪嗰啲。咁啊，就咁睇落去又唔係話好耐年代嘅啫喎。即係好多物品而家都仲有得賣嘅。繼續啦，有啲大，好似有啲蕩失路。呢兩間呢間望落去又冇乜特別。咁呢度有條路通出去個露台啦。咁 OK，有啲蕩失路。呢度唔知行咗未啊？定我哋頭先喺呢度入嚟嘅。Anyway，好多蚊啊！今日好凍，但係都好多蚊。哇！嚇死啊！我見到有個影。咁就呢度見到有個尿壺啊。咁即係當年已經有尿壺嘅存在啦。咁就有見到有啲書信喎呢度。咁啊，張紙上面寫住1988年12月嘅，隔離係一啲家私裝修嘅單，寫俾阿葉先生。好，繼續探索。呢邊都有一間房，佈滿咗雜物嘅。呢度有啲好老舊嘅服裝店嘅膠袋。仲有啲咩特別嘢？呢度係咪有啲存款根啊？1988年，見到嗎各位？仲有呢個係深圳灣大酒店嘅膠袋喎。咁呢度都好多嘢喎。呢度有個價目表。係？點解醫院裏邊有啲升上命理嘅價目表咁奇怪嘅咧？各位見唔見到啊？升上命理嘅價目表啊，求籤啊、陰陽批命啊嗰啲啦。咁呢度仲有啲相喺處。
不過呢度都非常之暗啊，唔知各位見唔見到？繼續啦，我哋。咁呢度有個魚缸，裏面仲有植物嘅喎，唔知點解。咁呢度有另一間房，不過都係非常之空虛㗎啦。咁呢度有第二層。咁我哋上咗第二層先啦。呢度咧，大家可以見到上面寫住1938年。我哋上咗上面嗰層先。上面嗰層會唔會係啲工作喺呢度嘅人嘅住嘅地方，定係都係病床、病房？但病嘅上唔到2樓㗎，係咪應該？Anyway，上到嚟。咁呢度有個露台仔，都幾雅致嘅喎個設計，咁啊可以望到下面嘅。咁呢度亦都見到有啲綠色嘅磚，咁呢度望落去就可以望翻頭先嗰個好巨型嘅鐘，唔知各位見唔見到？係啦，好巨型嘅鐘啦。咁呢度有間房，冇乜特別。咁就一間好普通嘅住人嘅房，床都已經冇咗啦。咁啊似係小朋友嘅地方喎，啲磚上面貼滿晒小朋友嘅貼紙。咁我哋向翻下面行，頭先有一個空間我哋未行嘅。咁我自己就估嗰個位置咧，有機會就係之前醫院嘅大房，即係頭先嗰啲都可能係私家房。咁我哋而家去嗰個位就係大房嚟㗎啦，或者真係睇症嘅地方。咁喺入去之前，我哋見到有啲對聯啊、星上名利嘅書喺度。對聯都唔係好識讀，干咩義勇冠乾坤，唔知咩嚟嘅。咁呢度都有啲神位，有啲人喺度拜神，唔知係咪有啲咩事件？因為我喺新聞度都好似見到有啲靈異嘅事件喺度發生過，但係我冇特別仔細去睇嘅。咁呢度去咗另一個空間啦，大家見到其實成個天花都已經冧晒，所以成地都係佈滿晒泥啊、枯葉啊嗰啲啦。咁我自己有少少覺得呢個空間應該係真係啲病人住嘅地方，大房所謂。咁呢度都有另一個空間啦，另一間大房，不過已經全部冧晒。但係我哋好似見到一啲，又有呢度有個對聯啦，同埋有一個頭盔喺度喎。咁頭先所講嘅長洲戲院嘅年份啦，呢度都經歷過第2次世界大戰嘅。咁你話有啲軍人用過嘅頭盔喺度咧，我覺得係好合理嘅喎。即係曾經可能都有啲軍人喺度防禦過、抵禦過咁樣，或者有啲軍人喺度受咗傷之後入嚟去醫治咁樣。咁呢度仲有3個軍隊用過嘅頭盔咧，大家都可以見到頭盔上面有啲鏽跡，同埋都好似有啲子彈窿，唔知關唔關事。咁啊，希望佢哋係安息啦嚇。咁我哋繼續入嚟，咁我哋都見到個地下其實都非常之危險啊，又有啲爛晒嘅瓦片啦。咁個天花板咧又已經露晒啲鋼筋出嚟。不過我有啲 surprise，嗰個年代佢哋係有用鋼筋起嘅。咁我哋都可以喺度見到有張輪椅喺度。咁輪椅都上面都寫咗有個方便醫院嘅字啦，手寫咗。咁啊，當時嘅病人攞嚟用噶啦。咁亦都見到有塊牌匾喺度，寫住博濟宏斯。我唔知有冇讀錯啊，各位街坊、各位朋友，如果睇得明、知道點解嘅，可以喺度留言去解釋下。
好，繼續。咁我其實都好多年前嚟過咧，見其實呢度有啲櫃桶啊，咁好多啲櫃而家都已經唔見晒。咁我哋都見到呢度有好多盤啊，膠盤上面都寫住方便醫院啦嚇。咁即係當年都有用，同埋呢啲便盤啊，愛嚟俾啲老人家唔方便去廁所嘅人去大便啦。咁呢度有另一個嘅輪椅，不過都俾人燒爛晒咯。嗱，咁其實裏邊仲有個好特色嘅嘢啦。咁之前我哋都可以睇下，呢度有個好鬼好的式嘅熨斗，好細個嘅。好我哋再深入少少去探索，入邊見到有個好特色、好英國風嘅夾萬，但係個地下又爛晒，所以各位可能要俾少少時間我入去。咁呢度會見到有個夾萬喺度啦，上面都寫住有個 patent fire resistant， 即係防火嘅商標啦，即係攞咗一啲patent 啦。呢度上面呢度都有個章寫咗啲字，不過唔係睇得好清楚，係倫敦出嘅，見到佢。咁一個好巨型嘅英國嘅保險箱。咁裏邊應該都開唔到㗎啦。咁呢度仲有塊牌匾喺度，雖然佢風化晒，但係都仲有啲字可以喺度睇到嘅。各位觀眾睇唔睇到啊？我隻眼就唔係好清楚。咁有啲官王應該都追溯到我諗都百零200年前㗎啦。咁呢度有啲 surprise 喎，我仲喺呢度見到好多軍人嘅頭盔喎。我上次嚟都冇留意到。呢度俾啲木遮住咗，有1、2、3、4、5、6、7。呢度有一紮軍人嘅頭盔，不過生晒銹，搭晒喺度喎。哇！咁呢度可能係一個真係打過仗嘅遺跡嚟嘅喎，即係有好多軍人喺度，可能佢哋受咗傷去喺度睇醫生，咁然之後最後都可能冇離開到個醫院啦，咁樣啦。咁希望各位軍人都能夠安息嘅。咁其實室內都大概係咁多。呢度仲有塊牌喎，我以為佢爛木，原來呢度有塊牌，上面都有啲文字喺度。咁頭先所講咧，呢度係一個3級歷史建築，所以其實佢裏邊真係仲有好多文物喺書。其實有關方面係咪真係應該去將呢啲文物收埋保存佢咧？係咯，咁而唔係咁樣將佢哋擺晒喺度，變到日久失修咧。我哋再嚟呢個位置影一影，呢度都有一個有一個保險箱喎。咁都係有一個英國嘅符號喺度啊，國旗喺度嘅，都係好實淨嘅保險箱。好，呢個喺方便醫院隔離嘅咧，就係個義莊啊，即係愛嚟做殮。之前個醫院愛嚟做殮葬嘅地方，咁而家都圍起咗噶啦。咁裏邊都係雜草叢生，唔係好睇到裏邊噶啦已經。咁我哋喺外面影一影佢咩環境。咁呢度都有寫到嘅，呢度寫住長洲方便醫院嘅殮房。年份係咩？民國36年春啊！咁大家見到裏邊都已經冧晒，全部已經俾大自然吞噬咗噶啦。咁上邊亦都有個特色嘅中式設計尖頂，同埋有幾塊玻璃喺度啦。
好，今次就為大家介紹到呢度，下次有啲咩廢墟再見，大家記住訂閱、讚好、分享同留言啦，再見，拜拜。